嗱，好啦，拆箱第一個睇包係咩嚟啊？我中意嘅兔仔，幾似 P 醬佢，睡衣兔嚟嘅佢係 P 醬。好啦，第一隻又係掉走先，第二隻睇先，又係，誒唔係喎，復活兔嚟嘅呢隻，哎呀好得意啊，復活兔嚟㗎。咦，佢唔係吊飾嚟嘅喎，就咁嘅啫喎，幾得意。跟住再掉過去，跟住呢隻，睡衣兔啊，係幾得意，好得意啊呢隻，幾得意，有隻兔仔。好啊，跟住開呢個，哦，蛋糕仔，幾得意，我佢掉咗去，係兩個大嘢啦，個咩嚟嘅？咁大台，哇，好勁啊呢個！呢個咩嚟㗎？咁佢2蚊，咁多套嘅佢，正 milkshake 啊呢個，最後啦呢個，抽出嚟，格仔餅拎出嚟先，士多啤梨格仔餅，冇腳嘅格仔餅，好得意喎都，好舒服啊！